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無聊日常，我係阿 Ken。今日咧，我會試下嚟玩Minecraft。我哋創立一個新嘅世界，難度就較困難。今日就係2006年嘅4月20號開始遊戲。OK，我哋首先一入到嚟就係山區，冇辦法落去先。OK，入咗嚟啦。首先畫啲樹。點解呢個第一波？之前一直都係玩開機械版，依家就試下喺 Java 版度生存。開始拍片之前，我都試過玩咗一陣 Java 版，係有啲唔慣嘅，尤其是 Java 版佢有呢一個嘅攻擊儲氣條，係有啲唔慣嘅。OK，依家就向下畫12嚿石頭出嚟。OK，依家就整我哋基本嘅工具，石稿、石鏟、石斧，就係我哋嘅石劍。前面嗰度好似有啲嘢喎，行過去睇下先。見到有石我就拎下，冇辦法真係。哦，原來係廢氣傳送壺，睇下裏面有啲咩啦。已經 mark 個坐標啦，有個水忽喺度，見到有白黃木工啦。生存當然梗係要有翻張床。依家我哋有3嚿啡色嘅，可以整一張啡色嘅床。睇下先。我哋就喺嗰笪地方度生存咯。哦，呢度有靠河邊嗰度生存，咁就畫三格喺度。一開始就去地底度生存，去地底嘅話就會燒啲木頭整木炭，然後再整火把。點解唔跌樹苗？哦，有，收納樹苗好重要啊！唔係嘅話冇木頭就大家伙啦。呢個位開始好，要畫一畫石頭先嚟整熔爐。OK，然後就燒啲木炭，然後發現都差唔多就天黑啦。天黑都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一早就已經有羊毛啦。我哋瞓覺先。今集嘅目標就畫一個地底空間出嚟，我哋一開始早期生存嘅棲息地方。咁通去上面嘅話咧，可能要整條梯，然後就整個地板出嚟咁樣啊，有啦。咁樣嘅話就冇問題啦。繼續外框，然後就整個箱出嚟，擺我哋一開始嘅物資，呢啲係頭先喺廢傳送度拎過嚟，呢啲就燒先。咁嘅話好似唔夠木炭喎，我哋先整火把。喺隔離要挖多啲樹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就唔夠木炭。OK，咁應該差唔多啦。咁就噴水喺度，呢度嘅先。OK，我哋翻去地底啦。因為有啲暗就點一點火把，燒10個做我哋嘅木炭。我哋喺燒木炭嘅同時就向下畫。其實開始拍呢集嘅時候咧，我之前係有拍過嘅，咁但係個效果都唔係幾好，就淨係齋建築感覺就有啲無聊。始終玩 Minecraft 都係要有啲探險嘅感覺先好玩嘅。睇下先。佢話係要畫到去 Y16嘅位置。
有啲無聊啊，咁齋滑過去。咦？爆咗添！我哋有銅礦，啲煤嘅話仲爭少少，有銅礦嘅話可以刮啲，因為依家銅礦可以整呢一個嘅控制工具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、五個，我哋翻上去地面先。咁多木炭應該夠啦，我哋燒食物緊要啲。銅礦暫時就被洗燒住，然後就需要玩滑頭，我就係頂住個頭唔係好舒服。OK， 我哋繼續滑落去啦。咁周圍都係有啲礫石，咁我好似唔係有啲順暢，好似話6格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喺呢度啦。我哋開始魚骨滑鐵啦，咁都係有啲無聊喎。如果揸滑鐵嘅話，做乜周圍都係礫石嘅？頂住咗咧，OK， 又頂住咗啊！又爆咗添。咁今次嘅話咧就燒啲銅工具啦，就燒銅工具，唔係燒銅工具。燒銅釘，原來都已經晚上啦。三個銅釘就可以整成一把銅鎬，咁我哋喺落面開採又會更加暢順。呢度好似有啲僵屍聲喎，等一陣可以睇字幕。呢就發出嚟，好似前周圍劃開睇下。哇！畫到！呢度係廢氣礦洞，睇先，呢個情況有啲危急啊！估唔到都畫到廢氣礦洞。如果畫到廢氣礦洞嘅話，需要嚴重以待。銅釘唔燒住啊！我哋要燒啲食物先。咁差唔多燒晒啦。緊張，整個工作台先，整棟爐，整隻船，應該差唔多啦。有深入去研究呢個地方，係煤礦啊！咁嘅話之後就唔需要再燒炭啦。咁多煤礦嘅，俾啲石砸親，周圍好多呢啲咁嘅礫石，有啲危險。周圍全部都俾礫石點埋喺呢度啊！呢度就係路啊！頭先係因為咁樣過嚟嘅，點翻個樓梯喺度方便出入。呢啲木頭上面哇，鐵礦上面都畫下銅礦。OK， 搞掂啦。之後就繼續探索。
咁樣就搞掂啦。我哋應該要裝備一下自己。OK，咁樣應該得㗎啦。我哋下次就去礦洞啦。嗰個發現洞穴到去燒鐵嗰一段中間冇錄到，真係好對唔住。